做 N 我嚟，欣到過嚟，做咩事啊？冇吉咗我啊！我仲有1.28個袋跑咧。咁多地方唔跑呢度？哎喲，因為呢度咧，我啱啱買咗450方尺嘅2間房，先290千啫。咁筍盤嘅嘢邊度啊？喺呢度辦得7個鐘啦。帶我參觀下喂。好，一齊去。OK。入嚟坐嚇！你知道我當初咧，我買呢度咧係因為450方尺咧，大多數都係 studio 嚟噶嘛。但係呢度咧佢有間隔，你睇呢度有廚房，仲有食飯台，仲有咁大嘅廳。最重要咧，佢就係仲有嗰個露台添。重要啊，就係呢度嘅嗰個 ceiling 啊，有10.5尺啊！你睇呢間我嘅主人房，哇！然後咧，我仲有另一間咧，我又可以選擇租出去咯。你睇我呢間房，我又可以攞嚟做書房，又可以彈吉他。租呢我呢間房，我又可以租出去800蚊，所以我唔需要貼咁多咯。你睇呢個耳燈都係咩嚟嘅咧？叮叮叮叮！其中一個優點呢，我揀呢度呢就係佢嘅廁所夠闊夠大。你講啊，呢度啊450方尺，然後呢300千都唔使，你睇咁筍鋪邊度揾啊？買就雞咯，做 N 我哋樣樣都冇咧。